咖啡豆咧比較硬嘅，所以就要嚟一邊度呢個放幾有 feel 喎。咖啡豆個香味。咁即磨嗰個味道會更加香。以後中意你。你等待嘅時候，不如俾啲嘢你哋玩下啦。咁啊咧，呢個係一個磨豆器，入邊有少少咖啡豆嘅。個燈自動變翻啱。咁啊，不如邀請小朋友磨豆啦，轉一轉。Good job, Gigi. Good job. 係啦，磨到去冇棘住就得啦，加油！有啲氣焰，有啲氣焰。係咪有啲嘅？我哋專字不服喎。哇！姐姐叫好得意㗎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Blueberry 嘅咩嚟㗎？唔知啊，Blueberry 啊。藍莓大哥啊！藍莓 Emily 就咁藍莓。嗌個 Logan 咪有咯，Logan 有 Blueberry 嘅。有冇食？栗子即係唔食咯。唔係栗子。阿媽咪啊，你食唔食得㗎？呢啲咩嚟㗎？我食得㗎，食得㗎。佢食就可以。你全部鴨頭啊，有冇全部？係啊，乜鬼嘢就你俾佢。